同大家介紹一個散結名方。喺我國古代咧，將肺結節咧稱為喘症、痰症；乳腺結節咧稱為乳癖、乳痕；甲狀腺結節咧叫雷叻應病。今日我同大家介紹一個可以治療呢3種結節嘅名方，叫做黃白散結方。呢個方咧，佢以黃不留行啦、白英為君藥，同時又加咗散結嘅牡蠣、三棱、莪術、白芥子、醋柴胡、黃芪、炙甘草。其中黃不留行可以活血通絡解毒，白英可以利濕消腫，係消結節嘅主藥；牡蠣、三棱、莪術可以軟堅活血散結；白芥子可以消脾裏同埋膜外邊嘅痰濕；再加上柴胡疏肝理氣，黃芪補氣扶中，炙甘草調和呢啲藥物共同起到嘅消痰化瘀、軟堅散結嘅功效。身體入邊產生咗結節，主要嘅病機係正虛邪實。喺臨床上，一般嚟講，我哋根據患者嘅情況去進行辨證，使之配伍加減。如果痰濕較重咧，我哋可以加理氣化痰嘅藥，比如講半夏、紫丸、陳皮、貓爪草等等。如果淤血較重咧，就可以加上活血化瘀嘅藥，比如川芎、赤芍、沒藥。如果氣滯比較重咧，我哋可以將柴胡加量，同時加上鬱金、香附、佛手等等。肺結節可以加入肺蠅草，乳腺結節可以加入蜂房、路路通，甲狀腺結節咧可以加入夏枯草、木蝴蝶嚟作為引經藥。